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今集嘅 Game Boys 爛玩仔，我係大文，我係阿 Pat 啊。大家好啊，我哋 skip 咗一個禮拜啊，哈哈，講起呢樣嘢就好笑啊，喊出嚟啊！我想講呢個真係聽完之後，聞者傷心，聽者流淚啊！最重點我係覺得咧，我依家咧，我哋係要講翻上個禮拜啲稿，呢樣嘢先痛苦。要再不過又咁講嘅，我哋再過一個禮拜沉澱，又或者會有啲新嘅體會啊！不過大家都聽唔到上個禮拜我哋講過嘅嘢嘅咧。唔係啊，重點係我哋本身諗住 prepare，即係再之後嗰啲集數啊嘛。係啊。結果我哋咧依家係要講翻上一集嗰啲。OK 嘅，OK 嘅。係啊，事源係乜鬼咧？就因為咧阿 Pat 我咧就買咗支咪啦，係咁啊即係想課錄音啊好啲。支咪就好鬼靚嘅，其實都 OK 嘅，係係啦，咁咧，我哋上一集就好好預備啊，咁咧寫晒稿啊，寫晒啲重點啊咁樣嘢，然後就錄完個感覺就好順，哇，感覺非常之好啊！真係感覺非常之好。然之後翻去一聽條聲出晒事，全部聲咧1/4嘅時間啊，都係有啲電音喺度。然之後我哋啱啱先翻嗰個原因啊，就係因為咧我支新咪咧擺喺個 iPad 隔離咧，我喺度睇資料嘅時候咧，佢會啲電波啊。係會令到支咪有啲電音啊，一喐啊或者有 message 收嘅時候，佢就咁樣。同埋同我把聲疊咗聲啊，我連 cut 都 cut 唔到，我重錄都錄唔到啊！我已經開始諗住重錄啦，之後我發現我錄頭嗰10分鐘咧已經錄咗4-5次啦。冇4-5次咁少啊，可能已經有10次啊。係啦，然之後我發現到開始我講嘢嗰啲全部疊晒聲，唉，直接大佬幫手，我哋再揾個時間錄。然之後揾個時間錄，最後就成個禮拜都錄唔到，所以結果都係我例行嘅錄音嘅時間先可以錄翻。然後就要同大家講聲就係抱歉啊，我哋就 skip 咗一個禮拜。咁我哋嘅目標係啊，應該唔會再 skip 下一次嘅一個禮拜嘅，希望今次支咪生生性性啊！我哋做個實驗噶嘛，應該 OK 噶啦嘛。意外永遠都係意料之外。又啱嘅，係不過都可以買定保險嘅。買定保險變咗保險廣告嘅。係歡迎，冇嘢啦。冇啊，我哋兩個都唔係保險從業員嚟嘅，所以就我哋識朋友嘅，你真係有需要先就揾我哋啦。咩話？係啊，即係你有需要先啦嚇，我哋咁講嘅啫。喂，好，翻嚟啦，我哋閒聊完畢，咁啊到翻今日嘅正題啦。咁其實咧今日嘅正題都係承接翻上一集啊，我哋講嘅拉一 game。咁而我哋今次咧係去到呢一個嘅走私遊戲，就係呢個拉一 game 嘅第3回合嘅。係啊，咁走私遊戲咧都輕輕講少少前言啦。其實最主要想講翻日劇同埋呢個漫畫。其實咧日劇咧你可以當係一個平行時空咁樣嘅，佢咧係另一個解法嘅，另一種嘅情況出現，大致係相同，不過唔同嘅地方亦都好多。咁同埋咧喺日劇咧，佢係分咗 Season 1同 Season 2，即係前後2季咧。都有走私遊戲嘅，咁我會形容就係前面部分嘅段落就擺咗第一季，而喺走私遊戲漫畫後面嘅段落就擺喺第2季，係啦。咁至於究竟發生咩事，嗰樣嘢咧，日劇發生咩事咧，我哋會下一集先講嘅。我哋今集咧係會淨係講漫畫嘅情節，主要講漫畫嘅情節啦，係啊，因為都我哋正話咁講到啦，相距都非常之大啊，咁亦都為免聽眾們呢有一種即係好混亂嘅感覺，我哋都聽緊啲咩呢？咁我就想分清楚啲，起碼大家都知道自己係聽緊啲乜嘢先，我哋會咁樣講。所以再重新講多次啊，今集我哋係講漫畫，如果你睇日劇你聽唔明嘅話呢，係好合理嘅，係啊，合理，同埋可以再等多個禮拜聽之後嗰集咯。不過都可以聽翻我哋今集嘅，冇錯。係啦，咁我哋呢要大概先講一講一啲嘅唔同嘅角色啦。咁啊，當中第3集走私遊戲最比較多名嘅人啊，都不外乎係主要嘅幾個角色，分別就係呢個秋山啦、神奇直啦，同埋福永啦，冇錯。但係另外呢，今集係帶多咗一個新嘅角色。而呢個角色呢，喺成個拉一 game 嘅漫畫系列嚟講呢，係一路去到後面都係一個叫做都半常駐角色啦，我會叫做都常駐噶啦。係啊，同埋都好影響深遠，踩到最後喎。佢淨係得一個篇章，因為嗰個篇章佢同主角團分開咗，所以先冇佢。但係如果佢同主角團一齊嘅話，其實都一直喺個遊戲裏面。我哋叫解釋為拉一 game 嘅，即係佢成個漫畫系列嘅第一個大 boss 都不為過。冇錯，係咁就係邊個呢？就係一個叫做橫齒嘅朋友仔。係啦，我哋成日都講笑去做呢一個老鼠人。唔係講笑啊！佢後面有啲 part，佢個稱號真係叫老鼠嘅。係
係啊。原本好似係咩蒙豬眼定乜鬼嘢？唔係我查翻啊，我查翻啊，真係叫老鼠。哦，真係叫老鼠，唔係蒙豬眼，唔係一線眼，佢真係個代號係老鼠。係老鼠，就係揦住隻老鼠喺度，成日都摸嚟摸去。因為咧，橫似噶嘛，大文喺度大概介紹下呢個人啦。橫似啊，全名係咩？我唔記得咗。哇！考起，等我即刻 Google 下先，係啦，OK，好啦，OK，咁介紹呢個朋友仔啊，就叫做橫似則彥。咁背景上佢係一個咩人嚟嘅呢？咁其實佢係某一個大財團嘅 CEO 嘅仔嚟嘅。咁本身係屋企都勁有錢啦，富二代，係富二代嚟嘅，富家子弟嚟嘅。係啦，咁而呢，佢爸爸一路都叫做有一啲嘅任務啦，或者有一啲嘅教育式嘅方法啦，就係同佢講呢，呢個人啊，人性啊，最緊要係咩呢？係統治同埋管治嘅方法。咁呢個呢，係喺之後嘅啦，game會慢慢再交代翻佢嘅身世背景啊嘛。喺第3回合敗者復活戰係冇講到咁深入嘅，係啦。咁但係總之佢爸爸會俾好多錢佢，但同時亦都會訓練佢係一個需要用一個鐵腕嘅方式嚟到去控制人、管理人嘅人。咁而呢，阿橫似自己呢都係好 enjoy 喺用呢一個叫做管理或者所謂叫做咩呢，控制人為樂嘅人。咁對於佢嚟講呢，控制到其他人，點樣可以將啲人呢按照佢心諗嘅方法，或者按照佢嘅方法嚟到去完全嘅操控呢，係對佢嚟講係一個最大嘅快感啦。我哋叫做係啦。咁同時點解話係佢嘅代號嘅老鼠，就係因為佢自己都有講過嘅，佢最中意老鼠嗰一種就係喺手掌心被支配嘅嗰一種感覺。而家老鼠係一路挨住佢又被支配，但係又唔出得聲嗰種嘅感覺呢，對佢嚟講係一種好愉悅嘅感覺。即係蝦啲軟弱人就係佢最想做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呢，佢就係呢個咁樣嘅一個存在啦，係一個咁嘅角色啦。而同時佢本身亦都一定程度嘅聰明才智。係啊，即係佢喺計數啊，或者喺操控人心方面呢，本質上都係非常之強勁嘅。咁所以就成為咗拉 game 嘅呢個系列嘅 so far 叫第一個大 boss 咁解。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佢係一個聰明人，佢亦都有才有勢嘅。但係佢 enjoy 操控人咯，就係。係啊，而喺個遊戲入面咧，佢就係用呢種操控人嘅模式咧，就成為咗主角團，即係秋山同神奇直佢哋一個假想敵又好，甚至都唔係假想敵，係真正嘅一個敵人。係啊，咁就咁嘅情況下咧，橫似就喺呢一個遊戲當中出現咗啦。咁可以交代多少少佢嘅背景啦。咁其中咧喺呢一個篇章入面有一個位置咧係講到咧，阿橫似咧喺中學時期已經有呢一個咁樣嘅操控心理。而佢嗰種操控心理係咩呢？佢係一個人操控晒成間學校，好誇張。係冇錯，即係一般嚟講，通常都係話咩有啲小混混啊，甚至嗰啲，然之後周圍 bully 都係一班人 bully 一個人噶嘛。佢係調翻轉嘅，佢係一個人 bully 晒成間學校。係啦，咁而嗰間學校嘅同學仔點解有啲人就係會心甘情願為佢賣命呢？咁或多或少梗係錢同埋權力啦。咁用嘅方法係咩呢？我哋陣間有機會會再講多少少嘅。咁但係總之聽眾們啊，係啦，就可以理解為就係大概運用錢、運用權力、運用一個上下級嘅關係等等嚟到去進行呢一個嘅管治。而只要將嗰啲嘅獎與罰呢放大嘅話呢，就可以令到啲人呢係會容易去順從。咁而其中一樣最緊要嘅係咩呢？有同學仔係嘗試過向老師投訴嘅，但係啲老師已經俾阿橫似用錢收買晒，係啦，咁成為咗近乎係成為咗佢一個人嘅傀儡咁樣樣啊。咁所以就成間學校就俾佢玩弄於股掌之中，就係一個咁樣樣嘅人去到去玩呢一個遊戲。所以就話今次作為一個大 boss 嚟講呢，其實係都幾好睇嘅。我會話呢件事。介紹完橫似之後呢，咁就叫做正式進入翻個走私遊戲嘅環節啦。咁呢，一開波之先呢，首先呢就真係要做咗一樣好煩，但係我又一定要講嘅嘢，就係呢個走私遊戲究竟係做啲咩嘅呢？我以為你話一開波好煩，又要講嘅就係咩呢？劇透注意。你話之前講話唔講噶啦嘛，唔講噶啦。OK。係啦，咁我先講下究竟走私遊戲做啲咩嘢先。咁咧，承繼翻上一集啦，呢個敗者復活戰咧，咁秋山連埋神奇直連埋阿福永佢哋咧，晉身
下一圈咧係有9個人嘅，咁佢哋9個人咧會成為咗呢個走私遊戲其中一個國家，咁佢哋就係南之國啦，而環似咧就係北之國嘅。咁我哋之後咧應該係會用秋山國同埋呢個環似國去形容呢兩個國家。因為不斷講南北都真係幾難分。係啊，因為我驚我哋都講錯。係啊，係啊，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咧就呢9個人咧就喺秋山國，另外9個人咧就係喺呢個環似國嗰度。咁佢哋咧就喺一個飛機場咁樣嘅地方嗰度玩呢個走私遊戲啦。咁咧飛機場嗰度咧係會有一個 ATM 啦，佢哋攞嚟撳錢啦。中間咧有一個接待室。咁咧係大家睇到嘅接待室，但係有塊玻璃你聽唔到入面講嘢嘅，係啦。咁個場景 setting 就係咁樣啦。咁走私遊戲咧係玩啲咩嘢咧？就係每一隊咧佢哋要輪流地去做呢個走私客同埋海關員，即係咧秋山國做走私客嘅時候咧，咁環似國咧就要揾人做海關員。咁下個回合就唔係就調翻轉，唔好話下個回合，應該話同一回合嘅後半段係啊，同一回合嘅下半段咧就會倒轉嗰個身份嘅。咁兩個做晒咧先為之一個回合。咁整個遊戲咧會玩50個回合嘅。咁首先講下走私客係做啲咩嘢啦？走私客咧就係咧要喺自己個戶口嗰度咧去將啲錢由秋山國將啲錢走私去到第三國家嘅銀行嗰度。係啦，咁咧因為一開始大家冇錢噶嘛，所以咧拉 game 事務所咧就借咗3億嘅錢咧擺落去每個人喺自己國家嘅戶口嗰度。係啦，咁所以咧每次就可以運啦。咁運咧就係可以運0蚊至到1億元嘅。係啦，咁就睇視乎嗰個人想運啲咩嘢啦。好啦，咁講完走私客就好容易明啦。咁到呢個好難明嘅呢個海關啦。因為上次我哋海關我哋都澄清咗好多次，先搞得明海關做緊啲乜嘅真係。海關員咧就喺個監控室嗰度咧就係檢查呢個走私客嘅。咁咧佢有2個行動可以做。第一個行動咧就係我通過 pass， 即係覺得你入面冇錢，咁就等你就過啦，咁所以咧走私員咧只要喺 pass 嘅情況下，佢攞到幾多錢咧就可以成功走私幾多錢。係啦，咁當然如果佢冇咧咁就冇啦。好啦，咁而家去到兜就即係質疑啦。質疑呢個位咧，首先有一個第一個條件嘅，就係你要質疑佢有一個點嘅金額。即係譬如你質疑佢1億日元，或者你5000萬日元，咁你自己決定嘅。係啦，咁咧當你每一次質疑嘅時候咧，譬如我質疑1億日元，咁咧你先要攞咗一半，即係5000萬日元，攞一半嘅金錢做呢個保證金嘅。係啦，咁如果你成功真係質疑到對方咧，咁你就可以沒收對方嘅錢，擺入去自己第三國家嘅私人戶口嗰度。咁而點樣為之叫做質疑到咧？基本上你嗌個價錢係等於或者大過對方嘅，你都叫成功質疑。係啦，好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出現咗頭先大文講咗啦，你成功質疑即係你係等於或者大過對方啦。咁有啲情況就係咩咧？就係你細過對方，嗌嗰個數細過對方，嗌嘅數細過對方，即係譬如人哋走私呢個1億嘅，你只係兜呢個5000萬，5000萬啦，5000萬係啦，咁會發生咩事咧？就係對方成功走私。咁所以佢就走私咗1億啦，然之後你頭先有保證金噶嘛，個保證金你要賠償俾對方嘅，所以咧簡單嚟講你就蝕咗一半嘅金錢喺你兜懷疑嗰個數嗰度，就會罰款咗一半嘅金錢俾對方。係啦，記住嗱，我哋再重新講一次咯。喺海關員嘅情況係你有2個選擇，第一個選擇係你可以 pass， 有得對方通過。咁唔理人哋做啲咩嘢都好咧，都與你無關噶啦。人哋走私又好，人哋冇錢都好啦，都與你無關噶。都係放人走噶啦。係啦，咁而有嘅情況就係你去兜一個數，懷疑一個數。如果個數你係大於或者等於對方嘅走私，咁你就成功截獲咗對方嘅走私，入落去自己嘅第三國家個人戶口。如果你兜嘅數係細過對方，你係要攞自己嘅保證金，即係你本身兜嗰個數嘅一半。賠償俾對方，並且對方係成功走私到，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情況啦。咁咧頭先我哋講啦，即係佢要兜，咁佢要攞啲保證金出嚟噶嘛。咁佢啲保證金喺邊度嚟咧？原來拉 game 事務所咧，每個人每個玩家咧喺第三國家嘅個人戶口咧，每人都會有1億嘅存款喺裏面嘅。係啦，如果你入面銀行係冇錢或者唔夠錢咧，你唔可以兜大過你本身銀行入面有嘅錢嘅。即係如果我本身我嘅第三國家個人戶口咧，只係得5000萬嘅，咁你就唔可以兜1億啦，你一定要兜 under 或者等於5000萬。好啦，咁去到最後咧，就遊戲我哋點樣結算點樣贏咧？咁咧
贏嘅方法就係咧兩個國家，即係秋山國或者環此國，邊個錢存入多啲就為之勝出。存入喺第三國家嘅銀行戶口多啲。係啦，因為會發生咩事咧？就係咧，我係秋山國嘅人，我有機會我哋嘅錢咧係冇走私晒去第三國家嘅戶口嘅。係。咁所以咧，只要留喺我哋國家嘅錢咧，係我哋係會將佢俾去對面國家，並且平均人數咁樣去分配翻嘅。即係簡單嚟講咧，你走私到嘅錢就係屬於你嘅，你冇走私到嘅錢咧係屬於對方嘅。係。所以咧，呢個遊戲係好需要走私咁嘅情況啦。而最後就當然啦，拉 Game 事務所借咗 Total 頭先心水清嘅觀眾都一定知㗎啦，就係借咗3億喺自己國家，借咗1億喺第三國家，咁所以咧佢借咗4億俾你嘅，咁遊戲結束就係要還翻4億，咁你就先可以功成身退離開咁樣。如果冇嘅就當然佢會用盡一切嘅方法去刮你還嗰筆錢啦。好，大文聽完有冇一頭霧水？聽完係清晰嘅。so far，簡單啲嚟講就咁樣聽個規則啦，就係要諗辦法去瞞過對方嘅守衛或者個海關啦，然之後就將啲錢走私過對面，就咁樣聽落去。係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唯一係啲細節呢就難理解啲，咁我哋一陣間講落去呢，就會一 part part 咁樣去講翻俾大家知啦。再會將啲特別嘅 rules 會可能再講得清楚啲嘅。係。咁啊，我哋進入下一 part 之先呢，即係我哋呢一個 podcast，我哋所講嘅嘢係希望同大家講下一啲遊戲，我哋個人嘅心得或者我哋對遊戲嘅睇法。咁所以呢，我哋講拉 game 呢，其實我哋呢就唔係一個由頭到尾諗住話晒俾你知成個古仔發生緊啲咩事嘅，係啦，我哋只係想將個遊戲介紹俾大家，然之後將一啲重點、一啲有趣嘅嘢去同大家分享，去同大家講。咁所以呢，如果你只係想聽我哋嘅 podcast 而了解晒成個古仔呢，我相信你係應該做唔到嘅。所以我哋不停都同你講，我哋想你翻去睇翻原著啦，包括漫畫又好，日劇都好啦，係啦。咁所以嚟緊呢，我哋一陣間會講關於走私遊戲嘅內容，但係呢個內容呢，唔係100% 全面，我哋由第一刻去到最啱尾嗰刻都講晒嘅。我哋只會抽取一啲遊戲，我哋覺得重點啊，精彩啦，係啊，精彩嘅位置啊，唔同我哋有一啲分析，我哋有一啲見到得意嘅嘢呢，我哋就攞翻出嚟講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呢，聽眾啊、觀眾們呢，你哋係理解我哋呢個 podcast，我哋想同大家分享嘅地方咁樣啦。好啊，我諗佢哋都有足夠嘅聰明才智去理解呢件事嘅，希望。唔使希望嘅，唔使希望嘅，我哋都特登要講咗先，因為唔希望大家擺錯期望啊！我會話係啊，好，咁我哋就開始繼續入翻正題啦。其中一個我哋有5大嘅位置，我哋覺得係成個走私遊戲覺得有趣嘅地方，但係我哋先講咗第一個位先。好啦，咁我哋啱啱聽完晒成個遊戲規則啦，咁最簡單嘅 concept 理解就係不外乎2個可能性。第一就係我哋諗辦法瞞過對方，然之後走私盡可能多嘅金額過去呢個第三國家嘅銀行戶口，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想做到嘅嘢啦。如果我哋玩呢個遊戲，第二就係諗辦法去令到即係估對方。估中人哋幾多錢，或者叫做攔截到對方，咁就將人哋嘅錢搬落去我哋嗰個戶口嗰度，咁聽落去好開心咁樣樣啦。但係個問題係呢，對於唔少嘅人嚟講呢，佢哋本身已經係可能有啲負債，或者甚至本身冇負債啦，佢哋都未必會想無啦啦負債嘅情況之下呢，係會打得偏向保守嘅。呢個係一般人都會做嘅做法。咁而喺秋山國嘅大部分嘅同伙呢，都唔係好例外嘅。於是乎咧，對於佢哋嚟講就係做咩呢？佢哋每一次做海關嘅時間呢，由於因為嗰嚿錢呢要喺自己嘅嗰個戶口嗰度出嚟做呢個嘅保證金啊嘛。咁而問題係在於，如果保證金出晒冇嘅話呢，咁就冇錢去再兜，然之後就好似俾人任人魚肉咁樣樣啊。咁於是乎呢，佢哋係頭幾個回合呢，嗰啲嘅人仔都係決定係 pass。冇錯，因為呢就係咁樣係可以最有效地令到自己嘅錢唔會損失。
暫時唔損失咯。係啊，咁但係呢，似乎啊，橫矢國嘅朋友仔呢，就已經係睇中咗對方嘅弱點，所以佢哋呢，一開頭嘅進攻時間呢，就已經接二連三咁樣係1億咁樣就已經偷運咗佢自己嘅國嘅。一億咁車落， 1億咁車落去，冇錯，係啦，即係好似益生菌咁樣1億。咩話？ 1億咁車落去，係啦，咁而大家呢，即係似乎都知道呢一件事，但係就好似有一種嘅就係唔好夠膽突破心理關口。而秋山喺呢個位置，佢都知道呢一個狀況，所以去到有一個位置，佢決定自告奮勇地，嘿，等我嚟，我決定呢，就去做呢一個嘅海關。係啦，而去做呢個海關嘅時候，佢只係做咗一個決定，就令到大家嘅關口好似突破咗。係就係點樣樣呢？因為呢，呢個遊戲本身我哋係要撳錢噶嘛，而撳錢係喺櫃員機度撳噶嘛。冇錯冇錯。咁櫃員機本身話你可以撳錢出嚟，而我哋每一次擺個箱落去擺1億啦最多。但係呢個櫃員機冇講過你可以撳幾多錢嘅。咁啊，秋山就喺自己嘅櫃員機嗰度呢，就係咁依撳咗100萬，100萬出嚟，100萬出嚟，然之後佢就做海關。咁樣呢，等對方嗰個即係橫矢國嗰邊嘅嗰個嘅走私者咁啊帶個篋過嚟嘅時候呢，阿秋山就好簡單咁樣，你望一望地下，你係咪跌咗錢啊？跟住然之後嗰個人就好緊張咁即係望一望地下，係喎，我係咪跌咗錢啊？咁樣嘅時候，阿秋山就毫不猶豫，OK，我賭1億。咁啊，佢兜出1億就應該係成功截獲咗1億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呢個秋山國嘅其他人就講，原來可以截到人嘅，好勁啊！咁樣就勁興奮，亦都開始突破咗呢一個嘅心理關口，就令到佢哋明白呢個遊戲唔可以淨係純粹嘅防守，唔可以咁溫吞啊！即係特別係你始終係兩國嘅對壘，你又未必好了解對方嘅人嘅時候，你唔可以就咁樣就係純粹打保本嘅打法去做呢件事。冇錯冇錯。係啦，咁啊呢個我覺得最有趣嘅地方係呢，係用咗少少嘅人性嘅，因為佢有講過一樣嘢就係呢：如果正常一個冇擺錢落去個篋嘅人呢，係你點樣同佢講話你跌咗錢，佢都係唔會有反應嘅，或者個反應會最自然嘅時候係先會冇反應，或者即係第一個反應唔會係 check 個箱咯，唔會諗係咪自己跌咗咯。係啊，就唔應該係咁咯。咁所以就佢第一時間就係睇一睇或者 check 咗箱自己有冇跌嘅時候呢，咁於乎就已經知道對方係有帶錢啊咁樣嘅狀況之下呢，就即刻就成功截獲咗一次啦。咁啊係對於大家嚟講係非常之大嘅鼓舞嘅。咁啊快速講啦，咁然之後下一個就係到呢個福永就成功偷雞，係啦，成功係咪都兜咗先？又成功俾佢又突破咗第二次啦，係啦，跟住就又截到第二次好叻啊！咁所以就喺呢個環境下就開始嗰個差異嗰個 different 咧就開始拉近啦。因為一開始橫矢國係領先好多，佢不停走私，周升咗好似4次定5次咁樣。咁而秋山國就完全零啊！咁嗰個差異好大啊，開始係啊，倒翻轉力都喺橫矢嘅角度，因為佢一開始就係知對方咁溫吞啊嘛。咁我哋就係咪都 pass 俾你啦，唔使罰嗰個，唔使罰嗰個罰金俾佢啊嘛。係啦，咁倒翻轉就係佢開始會禁制講話啊，我都懷疑你有錢，結果係冇嘅。咁所以力都要賠錢，所以就個拉距就開始差距就拉近咗少少啦，叫做。咁但係咧，接下嚟咧就已經迎來咧成個系列嘅第二個，我哋覺得最有趣，亦都係叫做最一個轉捩點，就係咧我哋發現原來橫矢已經暗地裏咧係偷偷地做嘢。咁點樣樣咧？就係話説咧，去到有一個位置咧，阿橫矢咧就決定自己走出嚟，就攞住佢隻白色老鼠仔咧，就決定係自己跳出嚟啦。我先做呢一個走私客去行出嚟，然之後佢咧就同嗰個秋山國嘅嗰一個嘅哥哥仔咧就做咗一啲嘅對話啦。谷澤好啦 ，OK， 咁啊同阿谷澤去做一啲嘅對話之後咧，橫矢咧就成功令到阿谷澤咧係兜咗1億過去嘅。咁於是乎咧，阿谷澤咧就喺呢個時候就勁興奮咁樣話俾人知，我成功打到對方嘅大佬啊咁樣，然之後就話俾大家知，好似話我有必勝法咁樣樣，然之後就成功咧去令到成個秋山國嘅唔少嘅人咧都願意去聽佢講咁樣樣嘅。就原因係話咩咧？谷澤咧就講到咧就自己係好似知道咗對方
嘅一啲嘅狀況咁樣樣係啦。咁於是乎呢，就可以keep 住就俾一啲嘅牽使就應該咁講啦。佢係 keep 住係咁樣呢，就自己去做呢一個叫做海關。咁然之後呢，就每一次都成功兜到咧呢一個橫齒國嘅嗰啲帶嗰啲關員嗰啲錢啊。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每一次阿橫齒亦都係調翻轉佢哋去做海關。然之後個海關嘅時候，秋山國嗰邊嘅人咧就每一次帶錢，不論係帶一啲幾零丁嘅錢都好咧，阿橫齒咧都係好似成功估到對方。點解咧？阿橫齒就同你講：我話俾你知，我其實係有透視眼，我係會知道你帶幾多錢嘅。然之後直接噏咗一個銀碼出嚟，然後個銀碼係不偏不倚，完全正確。係啦，完全即係例如嗰啲咩呢？明明走私係帶緊呢個3651萬咁樣，然之後佢就噏3651萬，跟住就 exactly 完全正確咁樣樣。係啦。咁呢個位我想做少少補充嘅，就係呢，喺發生橫齒同阿谷澤佢哋有相遇啊嗰樣嘢之前呢，其實福永呢係先建議呢，我哋不如集體討論今次帶咩錢過去，即係叫做集思廣益啦，就唔好淨係得負責嗰個人去決定啦。咁嘅情況嘅，咁所以呢，就係要俾呢個資訊大家估下究竟發生咩事啊！就係其實呢，每個人都知嚟緊嘅朋友仔係會帶咩錢嘅，所以呢，點解佢哋會帶個咁零丁嘅數呢？就係因為集體覺得帶零丁嘅數呢，對方係冇咁容易估中嘅，係啦，咁所以先帶個咁零丁嘅數。點知就俾人哋好似用透視眼嘅方式咁樣嚟到去睇穿晒，冇錯，即係嚇死佢哋。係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呢？我又想再補充下。可以啊。我都覺得應該係要講翻嘅，更正翻個位係應該先係橫齒講咗自己有透視眼先嘅，然之後阿谷澤先講有必勝法嘅，係啊，所以我冇記錯，應該第一次嘅時候呢，谷澤係兜錯咗嘅，或者 pass 咗嘅，係啦，係之後事後先成功嘅，係啦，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啦？好啦，咁之後講下發生咗啲咩事啦。玩下嘅時候呢，咁谷澤就突然間話肚痛，係啦，即係就叫某某某過去頂個海關員啦。咁當然啦，去頂個海關員就即刻捉蟲啦。個海關員就當然估錯咗啦，咁蝕咗啲錢啦，咁樣。咁然之後谷澤又翻嚟又話OK 啦，點啊。咁喺個時候呢，秋生就發現咗有啲警棍有啲奇怪，咁咧遊戲當中咧就有人記錄究竟每一 round 咧大家啲錢落去係點樣，咁秋沙睇到咧就發現咗有啲警棍啦，咁發現咗啲咩嘢咧，咁就都唔使大家估啦，直接講啦，因為大家估都估唔到，大家估都估唔到，係啊冇錯，就係佢發現咗咧，原來橫齒佢得到嘅錢咧，同谷澤得到嘅錢咧係近乎相同嘅，係啊，甚至咧就快谷澤得到嘅錢咧仲會多過橫齒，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秋生就即刻理解到咧，原來呢兩個人咧打龍通扯貓尾，係啦，咁所以咧就佢哋係互相知道嗰個對方嘅情況。而係最後趣係咧其中一下咧，阿谷澤忽然之間諗到佢要出去嘅時候，唔得啊，我肚痛啊，揾第二個人上。係啦，咁所以佢就發現咗啦，咁然之後用一個點咩計謀去破解呢個情況咧，就係咧佢懟咗張紙仔俾嚟緊要去走私嗰個人，就叫佢喺嗰個金錢嗰度加多1萬。無論佢寫乜嘢銀碼，你加多1萬就對了。係啦，咁所以就成功令到橫齒就估錯咗啦，因為佢係講自己有透視眼噶嘛，咁所以就令到佢估錯咗。然後咧第二轉咧，阿神奇直仲要好巴閉咁樣走過去阿橫齒嗰度。唔係呢個之前嘅，喺未發生呢件事之前。但係我覺得呢個好笑，好想講。都要講係。係阿神奇直就唔信橫齒咧就有呢個透視眼，於乎咧神奇直喺做呢一個走私客嘅時候咧，就攞住個篋，然之後就同佢講就係話應該講阿橫齒咧就堅持我估你係冇錢嘅，係啦，所以我就 pass 你，我睇到啦。你冇錢嘅，所以 pass。然之後咧，神奇直就好巴閉咁樣同佢講就話：哼，我係冇錢啊，但係你話你有透視眼嘛？你估下個篋入面而家有啲乜嘢嘢？總之佢一打開就見到有隻啤啤熊，之後總之神奇直就好快咁定義，你一定冇透視眼，因為你睇唔到我入面有啤啤熊。冇錯，而嗰隻啤啤熊係之前喺敗者復活戰已經帶緊嗰隻啤啤熊，係一直佢嘅色力場嚟。冇錯，幾好笑呢個。係啦，咁所以就喺走私遊戲第一次我哋叫做背叛嘅情況，就係關於谷澤啦。咁咧好快咁講一講谷澤係一個咩人咧？咁谷澤就係一個喺個漫畫入面係個冬菇頭咁樣嘅都型仔嘅人嚟嘅。
係啦，咁其實主要講嘅係佢咧，頭先都有講噶啦。橫似以前喺中學嘅時候係統領晒成個學校噶嘛，用唔同嘅方法賄賂老師又好，bully 其他人都好。咁其實咧，阿谷澤係以前同佢係讀同樣嘅學校嘅。咁咧，佢本身都係即係佢本身係 bully 人嘅人，但係最後咧就因為橫似嚟到咧，佢就即係有少少類似反抗嗰樣嘢，就導致到佢由 bully 人嘅人變咗被 bully 嘅人。咁亦都係因為呢種恐懼咧。佢哋喺個交流室入面講嘢嘅時候咧，咁就成功橫似就控制到谷澤，令到谷澤咧聽佢講，而導致到發生咗呢個第一次背叛嘅情況啦。好啦，咁正式咧就進入我覺得整個宙斯遊戲篇章入面咧最神奇嘅一個位。即係點做到嘅呢一樣嘢？呢個係個事務所特登留條罅俾佢哋。我覺得呢個喺我哋讀者睇漫畫嘅時候係唔會諗到可以喺咁樣嘅情況下有呢啲咁嘅操作咯。咁呢個係相當有趣嘅。咁係發生咩事呢？就係呢，秋山又好中意病咁講，呢個遊戲我已經有必勝法。跟住成班就即刻勁興奮點樣講嚟聽下。咁咧佢就即係好如實咁樣同其他人講啦。咁就話我哋咧只要賄賂到對方一個人，將我哋國家嘅錢攞晒出嚟，然之後入落去對方嗰度。因為咧，其實秋山咧係一路玩呢個遊戲，一路做緊啲實驗嘅。係頭先都會講啦，譬如佢會嘗試去櫃員機攞到幾多錢出嚟啦。原來佢一次係可以攞4億㗎，係可以攞晒啦，係亦都可以原來可以存錢入去嘅。咁所以咧佢就發現咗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佢就話我想去收買對方，或者等對方背叛，我哋揾一個敵人，將我哋錢攞晒出嚟，係擺去對方。因為咧遊戲頭先我一開始講啦，遊戲嘅結算係點計咧？就係原本喺你自己國家嘅錢咧，最後係會入落去對方個 account 嘅。係啊，啱啊。係啦，咁所以呢個策略之下咧，秋山就諗到呢個橋啦。咁然之後大家哇正啊，好啊，掂啊，好。然之後有個人咧就靜靜雞同神奇直講。唔好意思啊，我第一回合嘅時候咧，對方俾咗啲錢我啊，已經想咁樣做啦。係啊，俾咗幾多錢啊？俾佢好似俾咗3億咁樣啦，已經俾咗啲錢。之後又有第二個人走過去同神奇直講，係啊，有啲錢啊。之後到第三個人過嚟講，係啊，有啲錢啊。之後就開始，咁神奇直就好驚啦，唔知發生咩事啊，就同秋山講啦。然之後終於知道佢哋啦，原來佢哋咧已經將對方嘅所有錢攞晒翻嚟，並且已經入晒落自己銀行，因為諗住入落自己銀行咁咪，我咪 fit 咯，我咪唔使還錢咯，我冇穩陣咯，咁樣係啦，咁咧就發現咗咧，佢終於咧俾人過咗洞啊！即係個計劃原來喺橫似嗰度早已經發生緊啦，而秋山依刻先諗到，係啦，咁秋山就即係大家都要諗住由呢個必勝法變咗必輸法啦。如果唔係咩叫必勝法，即係對方都諗到必勝法咯。咁秋山又再 counter 翻呢個必勝法啦。係啊，呢套漫畫最叻嘅就係你諗到counter 係啊 counter 你個 counter， 你諗到必勝法我 counter 你，你諗到我點 counter 我又再 counter 你，係啊。咁發生咩事咧？就係咧，秋山就去講啦，即係入去個會面室咁樣啦，咁就對方係啊，就對方同對方講，你哋一定輸噶。之後嗰個人問點解？我哋都冇將啲錢擺入銀行，我哋收埋咗啫嘛。你哋係咪之前咪有堆錢掉咗俾我嘅？其實我哋冇入過銀行噶，你估下啲錢喺邊？咁成功令到對方動搖啦，咁亦都成功令到秋山咧可以喺佢哋嘅人之下幫手，而進行到佢之後嘅計劃，叫做揸翻啲 bargaining power 咁樣樣啦。咁可以進行到之後嘅計劃啦。咁喺之後嘅計劃之先呢，咁就想講下我哋講嘅第4個重點啊，就係究竟橫似咧本身係點樣控制成個橫似國嘅呢？冇錯啦。咁都係我講啦嘛。你講啦，交俾你。OK， 係啦。咁其實橫似咧，佢咧首先就有一個小道具出現咗，就係咧每個人派一支錄音筆。究竟佢點解無啦啦會擺一紮錄音筆出嚟嘅咧？勁好笑。唔知啦。係啊，我啲冇憑空變出嚟咁樣。總之佢有每個人派一支錄音筆，個目的就係咧想等自己嘅人咧可以用呢個錄音筆錄低對方背叛橫似國嘅一啲證據。咁樣咁並且咧佢就創立咗一個獎罰制度，就係咧你凡係你督到背脊嘅，你做二五仔，即係唔係 sorry 咁樣講有啲誤會。你成功提供到人哋嘅背叛嘅罪證，係啦，咁咧你就會得到啲獎賞，我會分多啲錢俾你，同埋會升你嘅級數咁樣咧叫做。咁倒翻轉咧，俾人哋知道你
係篤背脊嘅，你係二五仔，你係背叛嘅，咁你就會被人貶落去最低層咁樣。咁就用呢個方法咧，用一種咁嘅制度嘅模式咧，去控制住呢個橫似嘅國家。係啦。咁咧，呢兩樣嘢咧，我哋要拼合埋一齊嘅，就係呢個真走私遊戲啦嚟形容，同埋呢個橫似點樣控制呢個國家。係呢樣嘢咧，我哋係要擺埋佢一齊嘅。係啦，點解要擺埋一齊咧？就係準備講第五點啦。第五點就係講咧，究竟啊呢個橫似國究竟入面嘅人點樣背叛啊？咁佢哋背叛嘅方式咧就係好簡單嘅。咁咧一開始秋山咧就揾咗一個戴頭巾嘅哥哥仔啦，係啦，哥哥仔啦。咁咧佢就成功咁就俾秋山說服咗。用呢個方法就係、我哋嘅目標係令到大家都得救嘅。係啦，最主要係呢一個 concept。希望可以令到你還到錢離開呢個事務所嘅，咁啊動搖到佢啦，叫做。係啦，咁所以咧就第一個人成功就被說服秋山說服咗啦。咁然之後就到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長髮咁啊耶穌樣。係啦，咁樣嘅歌仔，咁佢亦都被說服咗啦。咁然之後咧就開始咧有人懷疑佢哋啦。咁懷疑佢哋兩個，咁就所以咧就捉住佢哋綁繩蒙眼，然之後就話你哋快啲話俾我知，即係橫似同埋講，你快啲話俾我知，你哋點樣背叛我哋，或者用咩方法？咁咧喺途中咧就我俾1個鐘時間你好似冇嘅10分鐘定5分鐘。大概啦，即係總之就係話，如果咧你先過對方講你點樣背叛嘅話咧，我就會掌講嗰個，然之後就會罰對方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兩個都唔講嘅話咧，即係過咗時間兩個都唔講嘅話，就大家都冇事。大家都有事。唔係大家都冇事嘅，佢話係啦，好似標準囚徒困境嚟嘅嗰個係。OK，係。咁總之就咁嘅情況下啦，咁然之後就長髮胡鬚哥哥咧就好快脆就已經賣咗頭巾哥哥仔就。係啦，咁然之後就終於督到啦，知道發生咩事啦。咁然之後橫似又揾佢得力助手就係呢個大隻男，係啦，光頭大隻佬，光頭大隻嘅男士啊，咁就過去同秋山交涉啦。咁秋山亦都說服咗佢，所以就導致到佢知道咗秋山嘅計謀啦。咁所以就成功咧，將秋山原本攞出嚟嘅錢咧，佢將自己所有錢攞晒出嚟，秋山就想交俾橫似國嘅人，去將嗰啲錢存入。咁所以咧，佢就成功攞晒秋山嘅所有錢，就俾阿橫似收埋咁嘅情況。咁所以咧，橫似亦都認為自己贏啦，萬無一失啦，萬無一失啦嗰樣嘢。咁最後咧就嚟個終極大反轉咯噃。個終極大反轉就係咩咧？呢個位咧係冇講嘅，就係咧遊戲咧會喺1/3輪嘅時候咧會公開彼此國家有幾多錢。點解1/3最主要係咧？因為遊戲玩咗 so far 大概3日左右啦，咁而當中佢哋係要翻去瞓覺嘅。係咁所以就每一次翻去瞓覺之前咧，就會同你公佈一下每一個國家現存嘅數字啊。冇錯，就係咁。係啦，咁咧就冇記錯係應該喺第33輪、16輪同埋33輪嘅時候公佈嘅。係啦，咁喺33輪嘅時候咧，呢個計劃就喺33輪之後先發生嘅。係啦，所以咧，橫似一開始係見到咧，啲錢係全部仲喺秋山國嗰度鎖住咗嘅。係啦，已經喺佢個 account 裏面㗎啦。咁所以咧，就喺33輪之後咧，咁就進行咗一個計劃，就係阿肌肉男就去攞咗啲錢啦，咁收埋，就塞晒落去啦。咁到最後公佈嘅時候咧，就發現所有嘅錢咧都係喺橫似國嘅 account 裏邊嘅。然後就掟翻晒去嘅秋山國嗰度。係啦，個原因係咩嘢咧？就係咧。頭先我哋講咗一個小線索俾大家啦，就係咧有錄音筆呢樣嘢。咁錄音筆呢樣嘢攞嚟做乜咧？就係咧秋山就知道有錄音筆呢樣嘢咧，就用錄音筆去錄咗，想去幫助橫似國嘅人嘅一個諗法同埋點樣做，就擺俾你知。咁咧頭巾男咧就聽住呢樣嘢，知道咗做呢樣嘢咧，就將呢樣嘢咧俾咗胡鬚哥哥，唔係胡鬚哥哥，佢俾大隻哥哥，係啊大隻男。咁咧佢就俾咗佢之後咧。咁佢就知道晒成盤計劃，所以咧佢就將佢就繼續扮咧，好似係橫似嘅心腹，咁去攞嗰啲錢啦。咁攞咗啲錢之後咧，其實佢將啲錢先入咗落自己戶口，再攞翻出嚟。所以咧由頭到尾嗰啲錢咧都係喺橫似國，咁所以導致到最後個金錢就係橫似國就大敗啦。因為所有錢喺晒佢個面，咁樣嘅情況啦。
咁而最緊要係因為咧，就係因為用到錄音筆，咁嗰個錄音筆本身係還似交俾佢啲人去諗住做背叛嘅罪證啊嘛。咁但係呢，結果阿秋生就表示：，你送一樣咁方便嘅仲好，唔使我每一次都要親自出現、親自講。我只要錄一次就可以交晒俾你哋自己啲人呢，就自己喺度傳閱佢，仲好添，唔使煩。係咯，係啦。跟住然之後呢，咁啊，佢哋聽完之後，亦都大概知道就係秋生嗰邊佢嘅目標唔係話純粹想贏，而係想拯救其他人。咁佢哋就覺得嗰件事，因為其實有講過一樣嘢，就係本身還此國嘅人唔係個個都咁心甘情願俾佢管治嘅，因為畢竟佢用一啲係有高壓嘅手段去統治嘅時候呢，變相有好多人呢，如果有機會想逃離嘅，佢哋係會想逃離。咁所以就俾咗一個咁樣嘅機會，俾咗咁嘅方法佢哋去離開佢嘅控制咁樣樣。冇錯，咁就大致上呢，我哋想講嘅5個重點就係呢一度啦。咁就至於故事發展啊，最後遊戲角色們有啲咩嘅心路歷程呢，我哋會留翻下一集講嘅。係嘅，因為呢個位都想將日劇同埋個漫畫做個對比啊。係因為佢哋嗰個心路歷程係有啲分別嘅，咁啊就都唔係有啲嘅啦，其實好大我覺得有分別咯，係啦，總之有分別咯。咁我哋就希望都想下一集一次過講，就一次過講，就唔好依度講一啲，下集又講一啲咁樣。咁所以就留待下一集咧先講翻佢哋角色們嘅心理變化，同埋佢哋做咗啲咩行為去吸引對方，或者去誘惑對方，令到佢甘於去做呢件事。冇錯。睇漫畫呢個古仔入面，你有咩睇法咧？喺呢一個走私遊戲裏，純粹以漫畫嚟計呢，大文就覺得其實係一個好長嘅篇章，而嗰個長嘅篇章得嚟呢，係一種就係不斷係咁樣有一種嘅互相 counter 啦。而其實一路成件事嘅感覺呢，秋山係俾人捱打緊嘅，秋山佢。係啊，即係包到佢無論諗嘅所有方法，原來阿橫矢都已經係先發制人咗落去，然之後仲要有一種就係，我已經先過你諗到嗰一樣嘢，同埋已經付諸實行緊，就好似證明緊就係呢一個高壓統治控制就係一個最有效率而同時係可以控制到人嘅方法。咁漫畫其實係有營造到呢一種咁樣嘅氣氛嘅。咁但係慢慢地佢哋都叫做揾到一啲方法去做一個突破啦，咁同埋始終利用到人性本身唔係個個都咁 enjoy 去俾人用呢種高壓統治嘅方法嘅時候呢，係利用翻一啲人性嘅方法嚟到做一個突破口去反制翻個橫矢。咁呢個係對於我呢啲ENFP 嘅人嚟講，非常之崇尚自由嚟講，係一種好大快人心嘅感覺。咩話？係咪好老屈落去先？我都係 ENFP，但係我冇喎。哎呀，我唔理你。係。不過我想好快回應就係，其實成個漫畫作品呢，其實每一個遊戲都有呢一種情況出現嘅。最明顯，我哋之前講到少數決，都有呢個情況啦，係啦，好似一面被人捱打啦，甚至去到第2回合嘅敗者復活戰，即係解雇遊戲呢，咁就都係捱打嘅。咁但係當其時係神奇就俾人捱打啦，係秋山出嚟救場啦。咁其實就算之後嘅篇章都有呢種咁嘅情況，就係半捱打，然之後反轉嘅嗰種套路。喺個戲劇元素嚟講，係咁樣先好睇㗎嘛。係啊，即係你嗰個平淡，或者你一開始就壓住對方咁樣樣。你喺主角團嗰個身份睇就會覺得好勁咯，咁樣好勁咯，威咯，巴閉咯。咁所以呢個篇章係都出現呢個情況係好緊密嘅，因為頭先其實我哋講過5大嘅細節5大嘅重點呢，其實每一 part 都係先係秋山佢係劣勢先嘅，係啦。我哋會睇漫畫嘅時候都會覺得哇，好大危機喎！佢哋兩個，譬如頭先我哋講到話背叛遊戲嗰個啦，即係嗰兩個蒙住眼鬥快咩啦，咁本身諗住哇，佢哋真係出賣咗對方嗰樣嘢，咁然之後又再 counter 嗰個情況呢，就原來試完就係根本頭根男呢，就知道個計劃呢，就係佢係一定要做醜人嗰個嘅。係咁，所以乎佢就我木將計就計，我就我爆俾你啦咁樣嘅。係啊，同埋最重點係咧，秋山嗰陣時設計咧呢個遊戲，即係設喺呢個環節入面咧，秋山係冇同阿長髮男講有呢個計劃嘅，所以佢先咁真實地去背叛。係啦，咁呢啲位當然我哋用個上帝視角或者用個作者去設計，咁你當然明啦。不過呢個就係我哋會認為秋山點解咁勁咁強嘅一個位置。
我哋有啲咩就留翻下集再講啦。留翻都係一陣間錄音啫。哎呀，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大概就去到呢度先啦。對於有興趣一個走私遊戲嘅劇集嗰方面，究竟同呢一個漫畫有啲咩唔同呢？心路上有陣時劇情上有冇啲咩唔同呢？咁樣，如果想知道嘅朋友啊，記得收聽埋下一集啦。我哋有咩渠道可以收聽到我哋嘅節目啊？可以呢個 Apple Podcast 啦、Spotify 啦、YouTube 啦，YouTube 有啦，係啦，呢啲都會聽到嘅。IG 就未有時間剪。係啦，多啲可以收聽下我哋嘅節目啦，亦都可以宣傳俾親朋戚友、叔伯兄弟、鄉親父老去一齊收聽。如果有任何嘢想同我哋講嘅，係啦，即係包括係稱讚我哋啊，尤其是俾意見我哋都歡迎，批評我哋啊，都可以嘅。咁都歡迎去 IG 揾我哋啦，然之後 DM 我哋或者喺我哋嘅相關嘅 post 嗰度留言都可以嘅。希望大家聽多啲啦，中意聽多幾次啊。係啊，感謝大家，係啦 ，OK。今日節目時間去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我哋，拜拜拜。拜。我想講啊，早一排咧，都唔係早一排，早幾日，啊我同我媽傾啊，係喂。阿媽，你記唔記得我哋細個咧？即係我細個啦，唔係我哋咧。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哋咧喺有線嗰度睇個 Liar Game 嗰個。哦，記得啊，嚇你記得？你竟然記得？係啊，我之後話你記咩廣東話？我唔記得入面內容，但我記得有呢套嘢有睇咯。嗰時特登仲要買有線就係為咗睇呢啲之後，嚇幾好啊，幾好啊，幾好。嚇咁樣，勁好笑。咁究竟嚟緊，如果佢話想做動畫版，會喺邊度播呢？ Netflix 爸爸？可能黃 Viu 咧，黃 Viu 會唔會啊？黃 Viu 會買，黃 Viu 依家會買，黃 Viu 係會買嘅，期待。但係會唔會做廣東話配音呢？應該黃 Viu 係會嘅，黃 Viu 有機會嘅。係成個走私遊戲覺得有趣嘅地方，但係我哋先講咗第一個位先。我以為你諗住講第二個位先呢。我想講第一個位先，即係你點會講無理？要講想講第一個位，係咪都講第一個位先㗎啦？你好似有個道理喎。好啦，我唔理你啦，我講係 OK。好啦，我哋啱啱聽完。